好粉，Cici，今日嚟咗惠州嘅大亞灣呢一度，益田假日廣場，應該相信好多港人朋友之前咧都有嚟過呢一度去睇樓，因為呢一度咧益田假日廣場同萬達呢一度係成個大亞灣入邊最熱鬧嘅一個商圈啦。係啦，今日介紹嘅呢個屋苑嘅話，就係益田假日廣場後邊嘅呢一個碧桂園翡翠山嘅呢一個屋苑啦。係啦，咁你個屋苑嘅話，商業啦就唔使講啦嚇，呢一度有成3大商業。首先萬達，第二個益田假日廣場，第三個就係星河 Coco Garden，就係圍繞住呢個屋苑嘅。係啦，行街睇戲食飯咧，全部喺呢一度可以解決得到啦。咁你可以望翻到呢一個商場咧，都係非常之熱鬧嘅嚇。呢一度咧有一啲港式嘅茶餐廳啦，非常之多港人朋友平時都係喺呢一度咧行街啦，去到食嘢嘅。去逛街咧已經解決咗啦，翻去香港點樣解決呢？首先咧就喺萬達或者係呢個益田廣場呢一個門口呢一度咧，就有一個愛心巴士啦，直接係15蚊雞就可以翻到去香港嘅蓮塘口岸嗰度噶啦。大概用時係1個鐘咁上下嘅。咁我哋呢一度咧，平時亦都好多港人朋友住喺呢一度去深圳玩，亦都係可以喺呢一度咧坐一個公交站，去到沙田地鐵口，或者坐愛心樓巴或者係西湖出行，直接去到蓮塘關口啦、羅湖關口去到羅湖嗰邊去玩嘅，玩各大商場啦。好啦，咁呢一度嘅醫療情況咧，就係出門呢一度咧幾百米咧有一個西區嘅一個服務診所嚟嘅。就係喺我今日介紹嘅呢個屋苑前面幾百米咁上下嘅啫。咁如果係話有重大嘅一啲問題啦、疾病嘅話，咁我哋亦都可以打車，大概係10零蚊，6.5公里去到惠州大亞灣最大嘅一個3甲醫院。醫療設備啦、床位亦都係最齊全、最先進嘅嗰個醫院嘅。我哋呢一度嘅話，其實都好方便嘅，所以點解咁多港人朋友咧會嚟呢一度去選擇呢一個樓盤嘅？係啦，好啦，今日介紹嗰呢一個樓盤係咪介紹佢售樓部入邊嘅新貨咧？咁唔係，售樓部嘅新貨咧要賣得有啲貴嚇，賣到成80幾萬，甚至到去到100萬嘅。咁我今日介紹嘅呢一套貨嘅話，係業主啱啱收咗樓，全新未入住過嘅，一日未入住過就拎條鎖匙出嚟話放賣啦，而且係自劈價嚇，劈咗成30幾萬嘅拎出嚟賣，只需要65萬就可以買低一套成1000尺嘅3房嘅，朝向亦都非常之靚啦，朝東向嘅，而且係非常之新淨噶啦嚇。好啦，咁我哋講咗咁多，我哋依家上去屋苑嗰度同大家講下戶型嘅情況。入屋之前咧，咁我哋先睇翻先。佢出門呢一度咧，條走廊咧係有個採光窗啦，通風採光係唔錯嘅。咁包括下邊呢一度咧，還可以放翻一個細細地嘅鞋櫃、收納櫃放喺呢一度都得嘅。好啦，咁我哋依家入翻去先。屋主嘅話買咗支落嚟之後，全身係未入住過嘅。呢個咧就係開發商個交樓標準嚟㗎。嗱，呢啲咁嘅鞋櫃咧，全部都係同你整好晒㗎啦嚇。還有掛鈎啊呢啲，包括鏡啊都有嘅呢一度，係啦，哇，好大嘅啲櫃啊，成排都係門鎖呢啲，全部都係智能門鎖啦，呢一個密碼鎖嚟嘅。OK， 我哋依家入翻去先，通過呢條走廊入翻去。咁我依家咧就係冇開燈嘅情況下，依家目前係1點鐘冇開燈，呢個係朝東向嘅，係啦。我哋依家先睇翻呢一個餐廳先。咁呢一度咧就係個餐廳嘅位置啦，都係幾大下嘅，插蘇位都有2個，非常之貼心啦嚇。係啦，咁你後期咧你整翻個餐邊櫃啦，或者係打邊爐啊，喺呢一度都非常之方便嘅。我哋依家入翻去嘅個廚房去睇翻先。廚房嘅話就係有2扇嘅趟拉門啦，好絲滑，係啦。呢一邊咧就放翻個冰箱嘅位置，只可以放翻個單門冰箱，放唔到嘅一個大嘅一個雪櫃啦。瓷磚我覺得呢個瓷磚幾靚仔係嘅，有啲米黃色嘅。
上下兩排櫃呢啲全部都有晒㗎啦，呢啲係啲消毒碗櫃啦嚇，全部都有嘅。包括呢啲嘅話，全部都有，就係呢度係冇嘅煮食爐，後期要自己買翻個煮食爐放翻呢一度就 O K 㗎啦。咁呢啲咧係不鏽鋼板嘅，非常之好清潔清洗嘅，係啦。咁頭頂嗰度咧係啲鋁扣板，係亦都係同你整好晒㗎啦，同埋集成嘅一個面板燈嚟嘅呢一度。廚房我覺得算係大㗎啦，係啊 L 字形，非常之好用。咁光線亦都係唔錯嘅，哇！水龍頭都 OK 下嘅。我哋依家先睇翻呢一個生活陽台先。生活陽台你望翻到咧，呢啲全部油嘅係噴嘅係咩咧？仿石嘅嗰個漆，會耐用好多嘅，唔會話咁容易即係過幾年就好難睇咁樣嚇。呢個防水防潮嘅。熱水器咧亦都係裝咗噶啦，美的牌子嘅，全新未開過嘅呢啲嚇。西門子嘅一個面板啦，水龍頭啦，到時候放洗衣機嘅位置全部喺呢一度啦。咁我哋依家出翻去睇翻佢嘅一個客廳嘅情況先。咁呢間屋嘅話就係餐客廳連埋一齊噶啦，非常之大。我依家量一量佢嘅一個闊度俾到大家睇，其實大家望磚就可以望到嘅。係啦，佢呢一度咧有成4個磚，80乘80個磚，大概係啦個闊度係3.39米，係啦，將近3.4米嘅一個闊度嘅，高度亦都 OK 下嘅。天花同你做咗一輪噶啦，有啲筒燈嘅。不過呢個吊燈我覺得唔係幾好，容易確塵啊，即係啲塵咧焗喺上邊，後期你要定期去清理清嘅。不過咧好睇，就實用嚟講就差咗少少。啲牆體嘅話，全部油嘅咧就係一啲米黃色嘅一個牆體嚟嘅，啲漆嚟嘅。好，我哋依家出翻去個陽台先。陽台嘅話係朝東北向嘅啦，望出去嘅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嘅。樓下呢一度咧係有一條淡澳河嘅，係啦，通往過去澳頭嗰邊嘅。對面咧望翻對面啲樓咧就係非常之大家熟悉嘅一個星河單體啦，超級大本。對面賣緊嘅係8800幾蚊一個方。咁依家我今日介紹嘅呢一個咧就係一河之隔嘅啫，平成2000蚊一個方。如果買1000尺嘅樓嘅話，直接係平咗20萬嘅，而且呢個係即買即入住嘅喎。咁前面呢度你見到嗰幾個大字嗰度咧，係啦，嗰幾個廣告牌個大字下邊咧，就係星河嘅 Coco Garden 啦，係一個星河嘅商場嘅。咁我哋平時可以行過去，對面有條橋啦，直接通過去就 OK 噶啦。咁樓下呢一度咧，同大家亦都講翻先，樓下呢一度咧係有條馬路嘅嚇。係雙向兩車道，係依家有個垃圾車有少少嘈。咁平時嚟講嘅話，都係啲小車為主嘅。嘈嘅話，即係點講咧？唔算話係嗰啲大馬路、大主幹道啦，亦都可以接受得到嘅。好，我哋依家接住去睇翻房間嘅情況。一共係有3間房啦嚇，一個衞生間嘅啫。嗱，咁你見翻到呢一度咧，就係佢成間屋嘅廊，可以。即係講話係浪費個位置啦嚇，亦都唔算浪費嘅，唔算大㗎呢個走廊。OK，我哋依家先睇翻佢嘅一個衞生間先。衞生間係3段式嘅一個設計，依家我係冇開燈嘅一個情況，個採光亦都係唔差嘅。係啦，洗手盤啊呢啲全部，馬桶啊淋浴區啊呢啲全部都係有嘅。有翻個窗戶啦，唔係一個暗廁嚟嘅，係啦。咁天花咧，亦都係做咗鋁扣板嘅呢一啲設計啦。咁我哋依家入翻去第一間房間先。咁呢間咧就係間客房嚟嘅，係啦。呢一個咧就係朝北向嘅呢一個。個飄窗咧都幾大下嘅。咁呢一間房放嘅米半個床都冇問題。第二間房客房，第二間房嘅客房嘅話，亦都係 L 字形嘅一個採光啦，非常之唔錯嘅，東北向。放個米半個床亦都 OK。咁我哋依家咧，其實呢間屋嘅話，房間與房間之間咧，佢有一個位置呢啲咧，其實你都可以利用翻佢做翻一啲收納櫃啦，整上去嘅都可以嘅。OK，我哋依家入去主人房睇下先。入到去主人房咧，首先呢一度咧有個凹位，其實你後期亦都可以整翻一個櫃嘅衣櫃，整一個 L 字形嘅衣櫃。咁呢一邊咧就可以放嘅1.8米嘅床啦，喺呢一度噶啦。房間係非常之大嘅，同埋咧佢冇做天花，成間屋即係呢間房咧係唔壓抑嘅。
朝向嘅話就係朝東向噶啦，呢個朝向係啦，同陽台嗰個向係一樣嘅。OK，咁目前咧就開發商嘅話配嘅呢啲咧，全部都係雙層隔音玻璃嚟嘅，所以佢嘅一個隔音效果啦，同埋隔熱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呢間屋嘅話就啱啱收樓冇幾耐嘅啫，所以係屬於係新樓嚟噶啦。咁啊，業主當時亦都係高峰時期去買落嚟嘅，依家亦都係蝕咗唔少啦。咁依家業主係非常之有誠意咁樣出售嘅。咁呢一間咧係97方啦嚇，咁啊3房，總價嚇只需要65萬，首付10萬蚊就可以上車啦。剩低嘅55萬，我哋可以分30年去供，每個月只需要2333蚊一個月就 OK 啦。咁呢間屋嘅話，講真嗰句啦，你放啲家私家電落去嘅話，出租都可以租到2000幾蚊嘅，係啦，咁啊相當於租金抵翻月供嘅。好啦，如果中意呢一套房嘅話，可以掃翻上邊嘅二維碼，揾翻Cici或者阿玲帶你現場過嚟睇樓都冇問題嘅。我哋今期就介紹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期再分享啲更加筍嘅靚貨俾到大家，下期再見啦喎，拜拜。